Hello， 大家好，我係蘇芙啦。呢個 channel 主要會教大家舒痛治療、居家伸展、冥想靜心。對於一啲想針對性舒緩痛症嘅朋友，或者做開運動覺得肌肉繃緊，又或者純粹想喺屋企輕鬆做下伸展嘅男女老少呢，你可以就咁戴上你嘅耳機就可以隨時隨地做運動噶啦。咁我希望可以透過呢個 channel 同大家分享伸展同埋瑜伽嘅樂趣啊！其實咧，好多女仔成日嫌自己天生隻腳型咧唔夠靚啊，例如咧就話自己有冇長美腿啦，又嫌自己大長腿啦，O 型腳外八字行出嚟唔好睇咁樣嘅。咁其實又唔使灰心喎，就有個好消息話俾大家聽啦。其實你堅持練習瑜伽拉筋咧，真係絕對有效，可以改善你嘅 O 型腳嘅問題噶。咁你就唔使驚要着一啲緊身褲啦，就顯得出自己有啲 O 型腳咧，咁就唔靚啦。咁你就可以恢復翻自己嘅自信心噶啦。好啦，今集咧就想同大家傾下，究竟咩叫 O 型腳咧？其實點樣 check 自己有冇 O 型腳呢？因為好多時候有時其實自己唔係好為意噶，有時候輕微嘅話呢，你就可能未必察覺到啦。咁今集就會教大家點樣去 check 自己有冇嘅。咁之後啦，就會探討一下，咁點解會有 O 型腳嘅呢？同埋咧，除咗外觀之外啦，可能你就會覺得自己唔係咁好睇之外啦，仲有啲咩其他嘅問題會衍生到嘅呢？咁之後下一集咧就會教大家究竟有啲咩瑜伽嘅動作可以真係改善到我哋腳部嗰個型嘅問題啦。咁記得大家密切留意啦。咁事實上咧，O 型腳主要出現係喺女仔嘅身上嘅。咁喺日本先啦，其實咧有大概80%嘅女仔咧都係有 O 型腳嘅，不論係大大小小咯，可能佢哋自己都唔係好察覺嘅。咁 O 型腳其實我哋醫學上咧，我哋就稱之為膝外翻啦，或者再專業啲叫做膝關節內翻變形嘅。咁意思就即係兩個膝頭哥就分開咗，咁然後小腿就向外彎曲咁樣嘅形態啦。咁其實如果係一啲輕微嘅話呢，可能你真係自己冇察覺到噶。好啦，咁我哋而家一齊嚟 check 下啦。好，咁首先呢，我哋而家企直個人先嘅。我哋可以嘅話就對住塊鏡啦。咁喺一個企住嘅狀態之下呢，我哋試下將兩隻腳拼埋一齊。即係膝頭哥拼埋膝頭哥，咁然後咧兩個腳板對住腳板。咁好啦，如果咧當你企直個人，兩隻腳黐埋咗一齊嘅話，咁你兩邊膝頭哥，當你嗰個腳腕位咧，其實已經黐埋咗一齊，但係你個膝頭哥咧就兩個係黐唔到埋一齊嘅話，即係意思係膝頭哥同膝頭哥之間咧，中間有一個明顯嘅罅隙嘅話，咁其實你就比較偏向係一個 O 型腳噶啦。咁當你察覺到嗰個罅隙，膝頭哥同膝頭哥之間咧係好闊嘅話咧，咁即係意思係你個 O 型腳嗰個 O 嘅程度好勁啦。咁好啦，調翻轉咯喎，咁我哋講埋 X 型腳啦。咁當你兩隻腳黐埋一齊嘅時候，你發覺，咦，我唔係膝頭哥分開喎。調翻轉係當你兩個膝頭哥黐埋咗一齊嘅時候，你竟然係兩個腳腕位咧個內側係掂唔到大家嘅。咁即係意思係咧，中間即係你兩個腳腕位啦，中間有一個好明顯嘅罅隙，你係黐極都黐唔埋啦。咁你就偏向係 X 型腳咯。咁同樣地啦，當你嘅距離越嚟越開嘅話咧，咁代表你嘅 X 型嘅程度咧就越嚟越犀利啦。咁可能聽到呢度咧，你做完呢個 test 之後咧，就發現，咦，原來我真係有 O 型腳嘅喎，又或者原來我真係有 X 型腳嘅喎，咁樣。咁我哋今集就先傾咗 O 型腳先啦。咁可能你就會諗，咁究竟點解我無啦啦會有 O 型腳嘅咧？我點樣去改善呢？咁樣嘅。咁其實咧 O 型腳有部分咧係因為一啲先天嘅因素啦。即係其實係講到去我哋嬰幼兒嘅發育過程裏邊啊，即係好細個嘅時候啦。咁其實呢一個 O 型腳係一個好正常嘅生理現象嘅，大多數細路仔咧就喺2至3歲咧就會開始慢慢改善啦。
咁大概去到7歲左右咧，就會自然去矯正咗噶啦。咁如果咧7歲之後咧都係有呢個問題嘅話咧，咁就係一啲冇矯正到嘅狀況啦。咁另外咧亦都可能係一啲家族遺傳所引致啦。咁好啦，除咗先天因素之外咧，其實有部分原因咧，可能係因為一啲後天嘅因素啦，特別係可能有啲朝九晚五嘅 OL 啊、上班族啊，成日都翹腳嘅。咁當你兩隻腳成日都翹腳啊，或者係兩隻腳黐埋一齊，左搭右，右搭左嘅話咧，其實你上面嘅膝頭哥會慢慢向下面隻腳咧有一啲施力嘅。咁令到咧兩隻腳長期承受壓力之下咧，咁就會有一啲磨損啦，長期就會令到你個骨盤歪之餘咧，跟住就會引致到 O 型腳噶啦。咁好啦，又或者有其他不良嘅姿勢啦，又或者係你企喺度嘅時候，成日慣性咧長時間單腳，即係唔係單腳企啦，又或者你兩隻腳企喺度嘅時候，你成日都會挨埋咗一邊嘅，咁你就會可能引致到咧你下肢嘅肌肉發展唔平衡啦，影響到兩隻腳嘅可能一長一短又好，又或者係嗰個形狀會有唔同噶啦。另外，如果你可能係長時間着一啲高踭鞋嘅話啦，咁你就可以留意一下。其實你有時隻腳嗰個受力狀況咧，睇啲鞋咧，你就可以知道噶啦。因為你見到，譬如你隻波鞋啦，又或者高踭鞋啦，咦，成日磨損嘅位咧，可能係都係一啲斜嘅形狀噶喎。咁如果係斜嘅話，你就可能真係要留意一下。你行路嘅時候，會唔會係行路嘅姿勢唔啱呢？駝背啊、交叉行路啊、外八啊，都會令到咧嗰個腳即係鞋底啦斜咗，咁即係意思係你嗰個受力唔平均啦。咁最好嘅狀況咧，當然就係你隻鞋係見到就係平嘅，即係唔係話傾斜嘅，咁代表咧你行路嘅姿勢咧就非常之正確啦。O 型腳咧，除咗影響外觀之外啦，長期仲會令到你嘅骨盤啦、腰椎啦等等嘅受力咧就冇咗個平衡啊，令到咧就會有其他嘅問題，例如係膝關節炎啦、腰痛啦，或者係等等便秘嘅健康問題嘅，咁就可能咧就會令到成個你下肢嘅壓力分布唔平衡啦，咁就會有其他不同嘅痛症啊、關節退化等等嘅健康嘅問題啦。咁你其實想要解決咗呢個 O 型腳嘅問題啦，又或者改善啦，我哋唔好講解決啦。咁其實咧，我哋就可以訓練我哋一啲唔平衡嘅肌肉開始㗎。咁主要嚟講係一啲下肢嘅肌肉啦。下一集就會教大家點樣去做一啲針對性嘅瑜伽拉伸動作啦。咁其實咧，呢啲動作只要你每日堅持咁做咧，每日做啲，每日做啲，成為咗一個習慣嘅話咧，相信一定可以改善到嘅。好啦，今集就同大家分享住咁多關於 O 型腳嘅資訊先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又或者資訊咧，可以隨時留言分享話俾我聽噶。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 channel 咧，可以 follow 我嘅 IG 支持一下啦，又或者 like、subscribe、share 呢個 podcast，或者留 comment 俾5星評分我，支持一下我繼續做呢一個 podcast 啦。好啦，下次再傾啊，拜拜。